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Ophelia，歡迎你哋又撳入嚟睇我嘅片。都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冇拍過片啦，因為總之就忙啦。咁但係希望咧陸續咧會開始拍翻一啲shopping 嘅片啦，關於媽媽嘅片啦，關於小朋友嘅片。咁所以咧你哋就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我啦。咁咧其實如果你見到今日嘅 topic 咧，就係一個又係一個 shopping 嘅片啦，因為其實耐唔時咧，即係工作又會好忙啦，湊仔又會好忙啦，總之有10萬個原因咧俾自己去買嘢嘅。咁最近咧就買咗一件自己好中意嘅嘢，咁所以咧就想喺呢度同大家一齊 unboxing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咁即刻同大家一齊開箱。咁一路開箱一路解釋我點解會買呢個袋啦。咁我今次咧就喺 Farfetch 度買嘅。咁其實佢哋2日就已經到咗啦。咁其實今次咧我買呢個袋嘅原因咧，其實都係即係令到自己開心啦。其實冇乜特別原因嘅。咁但係就其實我先去咗個專門店望咗，我真係好中意呢個袋之後咧，我就會開始上網去睇下格下價咁樣啦。咁其實我第一次咧見到咧係嗰啲 pop up 嗰啲廣告嚟嘅，就話呢個袋咧，即係我通常喺 Facebook 都有 follow 嗰啲咩 ibuy.com 啊，即係佢會講啲優惠俾你聽。咁我就見到原來呢個袋咧喺外國網站買係平好多嘅喎。咁我就覺得都好似幾抵買喎。咁我就開始 search 啦。咁開頭嘅時候咧就見到 Selfridges 咧，佢有一個係棗紅色嘅，係標緊10,600蚊。而呢個袋咧，喺 shop 買係講緊14,100蚊左右嘅。咁我就覺得真係好似平咗4000蚊，好似好抵喎。咁之後咧，我就開始繼續 search 啦。我就發現咧，原來我自己中意嘅咧係另外一個色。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開箱。今次買嘅手袋呢，就係香港可能未係好多人會開始用，但係我見好多外國嘅 YouTuber 啦、網站啦、Blogger 啦都有講呢個，就係呢個 Chloe 嘅 test bag 啦。咁我買呢個色呢，好似係叫 Savia Brown。咁啲 details 或者啲 link 咧，我會擺翻喺樓下嘅 info box，你哋可以撳入去睇下。我買呢個袋嘅原因咧，係我覺得呢個色好靚啦。佢個袋唔重嘅，我未有過 Chloe 嘅手袋，咁我唔知佢好唔好用。雖然佢係一個靚皮嘅手袋，可能會好容易花，咁但係我覺得以咁嘅價錢嘅一個名牌手袋啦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。咁我未用過啦，所以咧我打算喺我嚟緊呢個 weekend trip 嘅去台灣咧，我就會用一用佢，影多啲相翻嚟同大家 share 一下。咁到今次咧嚟咗台北4日3夜，咁我而家咧就啱啱到咗民宿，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今次嘅穿搭。因為我有帶到我嘅新寶貝過嚟，就係我嘅 Chloe test bag， 咁所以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4日3夜我會點樣去襯呢個袋啦。好啦，今日呢啱啱到埗，呢一身裝束呢都係我今日搭飛機個身裝束嚟嘅，着咗條啡色嘅運動褲啦，橡筋頭，白色 T-shirt， 一件黃色嘅外套，再加上我呢個新嘅手袋，佢裝唔係好多嘢，咁但係呢都好好襯，咁所以呢幾日呢我都會用佢噶啦。好。
嚟到第2日，咁今日嘅 outfit 咧就着咗 Everlane 嘅 turtle neck 嘅衫咯，花灰色嘅，我覺得都幾好襯。一條比較直身少少嘅牛仔褲啦，新嘅飛魚鞋。如果你哋有興趣想知咧，我可以喺第啲 video 再 review 嘅，同埋我嘅新寶貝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出發去9份10份，咁再影下相啦。好，嚟到第3日啦。個人開始越嚟越腫啊！食得太多嘢啦，啲嘢又鹹啲啦，又有飲酒啦。今日嘅目標咧冇乜嘅，都係去食嘢嘅啫。咁所以咧就着得好 casual 嘅。一件花灰色嘅比較短身少少嘅 Zara 冷衫，裏邊我搭咗件白色嘅 tank top， 因為係有少少凍。咁着翻琴日嗰條牛仔褲啦。因為都唔會帶咁多衫過嚟噶啦，咁就都係我新嘅小寶貝啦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鞋我都係襯翻我嗰對飛魚嘅。早晨嚟到台北嘅第4日，咁今日都會翻香港噶啦。咁咧，所以今日咧都同大家 share 一下。今日咧着得比較 casual 少少，因為會上飛機，着我最中意嗰啲即係運動褲啦。其實台北呢幾日都有啲凍，咁就襯咗件灰色嘅cashmere 冷衫，呢件好似係 COS 嘅，幾年前買噶啦。加上我嘅新寶貝，呢幾日都好似不停着灰色衫，但係我係非常之中意灰色衫嘅。趁住而家咧有啲時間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我袋裏邊有啲咩啦。有潤唇膏啦。眼鏡啦，潤唇膏啦，勉強放得落我個銀包啦，有個鏡盒啦，唇膏，一包濕一包乾嘅紙巾，仲有支唇膏 ，AirPods。咁啊，前面有啲濕濕碎碎嘅嘢，包括錢啦、護墊啦、牙籤啦，大致上就係咁多啦。咁勉強咧都放得落呢啲嘢嘅。咁咧，其實翻咗嚟香港咧，都大概1個禮拜到10日左右啦。咁其實一路咧，我都有用我新嘅呢個 Chloe Test Bag 呢個寶貝。咁其實翻工有用啦，casual day 嘅時候都有用，我都非常非常之中意，因為始終咧佢好適合我個 style， 佢夠輕，上膊又得，打斜孭又得，咁所以係非常之中意最近嘅大愛。咁但係佢其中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真係佢嘅容量較為細，佢係一個細嘅硬身袋，所以你放到嘅嘢咧都唔可以話執到個袋好脹好脹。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，因為始終係真係另皮，如果好錫手袋嘅朋友咧，就可能會有啲心痛啦，因為其實佢嘅即係刮花嘅痕可能會比較明顯少少。咁但係我覺得以一個中價錢嘅手袋咧，我非常之中意佢。咁耐唔耐買少少嘢獎勵下自己咧，都係工作嘅一個推動力嚟嘅。咁 anyways 啦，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希望你中意呢一類型嘅分享啦。中意嘅話咧，就記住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留下 comment 話我知你想睇咩類型嘅影片。我希望可以拍更多唔同類型嘅影片俾大家去睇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